喺上一課我哋講咗二 chord 啦，咁我哋今日就想試下點樣去做一個二 chord 嘅配 chord，咁喺一條 melody 度就同我哋之前一樣，只係而家我哋多咗個二 chord 可以選擇。咁我揀咗一條 C minor 嘅一個題目，咁可以望一望條 melody 先。咁呢個 melody 呢就有兩句嘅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度有兩句嘅。咁我跨一跨俾你睇啦。第一句咧就由呢度去到呢度，咁佢 end with 一個 B。如果呢個 C minor 呢一個就係 leading tone 嚟嘅，咁另外一句咧就咁樣，佢 end 係一個 C 嘅。咁目測望落去咧，咁其實呢度似係會去完成喺一個 half cadence 上邊。咁呢度咧就似係做係一個 authentic cadence。好，咁我哋知道呢一個係三個 fret 係一個 C minor 嘅題目啦，我哋寫清楚有啲咩 chord 喺裏邊啦。譬如一 chord 我哋就會有 C、E flat 同埋 G， 二 chord 我哋就有 D、F、A flat， 四 chord 就會係F、A flat、C。但記住二 chord 咧，其實就會係一個 diminished chord 嚟嘅。咁寫埋五 chord。5、7啦，或者我哋寫埋5、9 G、B、D、F、A flat， 咁我哋就配啦。其實呢條 melody 呢，聽一聽個效果俾大家睇一睇。咁聽落去呢，明顯係有兩句嘅。咁做 harmony 呢，我哋就順住去配啦。有啲人呢，仲要調轉嚟配嘅，因為譬如我哋知道我哋呢度諗住係 half cadence 嘅，我哋可以試下呢度係一個5 chord，咁我哋呢度係一個1 chord 咁樣完，咁你就好明顯會發現到啦。咁你5 chord 之前你會係啲咩 chord 呢？咁你可以走1 chord、2 chord、4 chord，咁我哋逐個音去望一望。譬如第一個 E flat， 咁 E flat 基本上我好似只有1 chord 可以 fulfill 到，咁我就擺個1 chord 喺度啦。D， 咁呢個就似係可以用2 chord 或者5 chord。咁究竟2定5呢？我哋視乎下邊嗰個啦。下邊嗰個係一個 C 音嚟嘅喎，C 音我哋就可以用4 chord 或者1 chord 啦。咁如果我係行5 chord 嘅話呢，就去1 chord 呢就啱嘅。如果我諗住係去4 chord 嘅話呢，似乎呢個都係要係1先可以去4，5就唔應該去4，係咪啊？如果我哋呢度用4 chord 嘅話，呢度個使用就有啲困難啦。所以我就決定呢度用5 chord， 呢度就用1 chord。咁我直情呢個 bar 啦，呢個啦。都係用一個1 chord 去做啦，暫時，因為用5 chord 嘅話，呢度似係4 chord 嚟講。當然我哋用4、6都得嘅，咁但係我就想試下呢度用4 chord。呢個音都係4 chord 裏邊嘅音嚟嘅。咁我今個 D 呢，我哋可以用5 chord，但我5 chord 之後用咗啦嘛，所以不如我就試下呢度係用2 chord。咁我哋就完成一句啦，下一句都係1 chord 開始，一樣我就同呢一個 bar 一樣啦，拉咪都係用成個1 chord 去包咗佢啦。跟住呢個就試下用4啦，呢個就試下用2啊，都可以用一個4搞掂佢嘅。咁我哋好明顯呢個 G、B、D 呢，其實一個5 chord 呢都可以搞掂佢。睇一睇呢位，等大家睇得清楚啲。OK， 跟住落嚟，我哋可以做嘅嘢呢，就係填個 bassline。但係填個 bassline 嘅時候，我哋就決定埋個 inversion。咁我哋就可以望一望成件事係點樣玩啦。因為我哋 inversion 嗰一課，你好似未試過示範俾大家睇點樣去做嘅，咁就直接去試啦。1 chord。當然一開始我都唔想突然間用第一轉位嘅，我哋都係用 C 嚟做 bass 啦。咁就做呢個 C，
呢個做 bass 啦。你見到你而家啲棍仔係唔啱嘅，但係一陣一填落去就啱噶啦。跟住可以用 G， 但係我而家又想試下用 B natural 呢個音。跟住做第一轉位嘅，即係譬如我呢度落到去 G 呢個音，我試下16 chord 啦，咁即係話，咁我就填咗個 bass。你見到嘅其實基本上全部都 root position，淨係個5 chord 呢，我就用咗第一轉位嘅5 chord，咁我就mark翻低呢度係一個5 6先。咁所以呢度我哋轉咗做16，純粹係提一提自己，我做咗啲轉位喺呢一度啦。咁我哋下邊嗰度又可以嘗試下。咁呢度我就可以用一個 C 音做翻個 C， 跟住我試下用46，跟住26。跟住做5 1，我要選擇呢個低音嘅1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有一個 rules， 如果我哋揀高八度嗰個呢個1呢，咁呢。Soprano 咧就由 B 去 C， 咁 bass 咧由 G 去 C， 咁咧有一個4部和聲其中一個 rules 咧就係唔可以當兩個聲部係 similar motion 嘅時候咧，係唔可以個目標係去到一個8度嘅，即係你見到而家呢個 C 同呢個 C 係一個8度嚟嘅，會有個空洞嘅感覺。咁 similar motion 就會有呢個情況咯。即係你見到兩個聲部向上行，所以我就試下向下行，咁樣可能會好啲。我呢一件事係向下行，呢一件事向上行，就已經可以避咗呢件事。所以咧，你見到我刻意地咧個旋律嘅走向咧，都係同個 soprano 咧係有一啲 contrary motion 嘅。你見到基本上你 soprano 向下走 ，bass 向上走咧，你就可以避咗嗰個叫做 hidden fifth 或者 hidden octave。咁我哋一路再做4部和聲嘅時候，我哋再去睇。咁其實亦都真係，如果我哋嗰啲嘢係有啲 contrary motion 咧，你嘅 chord 係會行得靚啲嘅。之前我哋行4去5已經係講過呢一樣嘢噶啦。所以如果我哋而家掌握到少少4部和聲，我哋試下注意埋呢一樣嘢。OK， 我哋填咗 bass 嗰部分，我可能會再 modify， 因為視乎我哋再填咗啲音落去嘅時候，再睇下 doubling 有啲咩問題。好，跟住落去咧，我就填A 同埋 T， 即係 alto 同 tenor 啦。咁我會想用一個 open voicing 嘅，咁呢度我就試下用呢個 G， 下邊嗰個聲部就用 C。基本上咁樣擺落去呢，就 C、G 一個 open voicing 咧就齊晒啦。落去個5、6呢，都係走去最近嘅音。咁 doubling 呢，亦都去走去最近嘅地方。咁你見到有 D 有 B， 咁我其實呢，呢個音 keep 住去 G 呢，就冇問題嘅。咁就不如直情係一個3拍嘅 G 去將個5、6呢個 G 就齊晒 ，GBD 齊晒，剩翻呢個音呢，除咗 B 音之外呢，我哋可以選擇 D 或者 G 都得嘅。咁似乎 D 係最 smooth 嗰條線嚟嘅，因為如果我哋去 G 呢，就跳得比較遠少少。咁我行去 D 呢個音啊，跟住落去呢一度嘅一 chord 呢，就可以 keep 住 maintain 個 G， 可以 keep 住行一個長嘅 G 啊，俾2拍佢。咁下邊個聲部呢，咁做，你見到個線向呢，但係上邊啊向下行。我呢度聽嚟呢，試下
啦 T 都咁走翻上去呢，就好似同上面嗰個呢，就啱啱有個呼應咁嘅感覺啦。咁都幾靚仔。OK，去到16呢，我哋就可以順住佢個 melody 嘅走向呢，我哋去跳去我哋要去跳嘅地方。咁呢個佢 soprano 由 C 跳去 G，咁我 alto 呢由 G 跳去 E flat。咁我 tenor 呢就由 E flat 就可以落翻去 C。你中意可以加多個 passing tone先，譬如呢個 E 變翻咗一拍，係啦。咁呢個可以做一個倒 T 啦，有一個 passing tone喺度啦。呢個係個3度 ，OK。咁我呢度可以都做一個 passing tone。係啦，咁而家咁樣就平衡3度咁樣落去呢，都應該係可定性幾高嘅。咁跟住呢，就 F 同 A 啦，咁我哋 F 4 chord 就 F A C 就 double 個 F。咁呢度嘅情況呢，就似乎行 close 呢就有着數嘅。有同學有問我呢，成句嘢呢係咪可以 open 轉 close，close 轉 open？我諗視乎個音樂上面有冇個替機俾你由 open 轉 close 咯。咁其實我哋轉 immersion 係其中一個替機。如果個 melody 有個大嘅 leap，即係跳動位呢，都可以係將 open 轉 close 嘅。但係無啦啦正常嘅情況底下，唔係好跳動嘅音樂上邊呢 open 轉 close 呢都有啲困難嘅。咁我而家已經係 close 嘅 spacing，我試下呢個俾個 F 去做2拍啦。F 做2拍，下邊呢度就會 F A C keep 住個 C。OK，咁我可唔可以 hold 2拍呢？其實就唔得嘅，因為你見到 soprano 嘅 melody 呢，第一拍係 A，第二拍係 C。咁其實呢，佢而家係轉緊spacing 嘅，呢個係一個 close spacing，我會轉去一個 open spacing。我試下由呢個 C 呢，就跳翻落去個 A 度，咁我就真係轉緊 spacing 啦。係啦，咁我就做緊一個交叉走位，咁大家可以望一望，我 highlight 埋俾大家睇一睇。呢個呢，同呢個呢，做緊交叉走位。我哋喺第一堂嘅時候有講過，我哋轉 spacing 嘅時候呢，就可以 hold 住一個聲部，而2個音呢就調轉咗佢。好，到2 chord 呢，你見到已經一 preset 已經 double 咗個 D 啦，bass 係 D，呢個 soprano 係 D，你都見到呢，我係做緊 contrary motion 呢，去避免嗰個所謂嘅叫做hidden octave 或者 hidden fifth 嘅。咁剩翻呢，就係 F 同 A， 咁好明顯我2個聲部都係 F 同 A， 剩翻呢2個音，其實似乎係 hold 住同一個音就已經搞掂啦。咁我就直接將嗰個 alto 嗰個 F 呢轉做3拍，將 tenor 個 F 呢就轉做2拍，跟住去 G。但留意啦，2 chord 呢個5音呢係個 A 嚟嘅 ，A flat 嚟嘅。A flat 呢基本上呢，你可以走去最近嘅音呢 A flat 一係去 G， 一係去做 B。但係 A flat 去 B 呢就會形成嗰個叫做 augmented second 嗰個 interval， 因為去到 minor 你就要注意呢一個位。所以呢，咁而且個 B 已經喺 melody 用咗啦，咁似乎呢個 tenor 呢得一個走法嘅啫。就係去 G 同音，咁呢個 F 呢，就跳落去個 D 度。
咁我哋就做完咗一 part，我哋聽一聽。OK，咁大致上都冇乜大問題嘅。咁我哋就試下做埋下邊嗰橛。咁跟住落去一 chord 啦，咁就做翻個最接近嚟講呢，都係一個 open spacing 呢，就最接近嗰個狀態嘅。咁啊 E 就去呢度，下邊呢就跳個 G 音。咁呢度都係有一個契機呢 C 就跳去 G，咁我 G 跳翻去 C 呢，就轉 spacing。咁呢個音呢，我就可以 hold 3拍。下邊嗰個 tenor 呢，就轉 spacing 去做 C。咁而家呢，呢個 open spacing，呢個就 close spacing 啦。但係 close spacing 都會有啲風險嘅。跟住呢個4 chord，我決定咗做4/6嘅，試一試。可以唔做4/6，可以做4/6，因為做4/6好似對於個1嚟講呢，就跳得比較近啲。咁我做4/6，跟住如果落2呢，我就落埋2/6嘅。咁我呢度抹翻低先。4/6就 F-A-C， 咁呢個音最近喺 alto 嚟講呢，似乎係落去 C 係唯一嘅選擇。轉呢個音。4 chord 第一轉位呢，就可以 double root 就係 F 啦，double 個 fifth 呢就係 C， 最後先 double 個 third 就係 A。咁因為之前嗰個 tenor 嗰 part 已經係 C 啦，咁我 hold 住個 C 亦都 OK 嘅，即係我喺呢一個位4/6呢，我就選擇 double 咗個 C 音。跟住去到2/6啦，咁就要注意翻啦。咁 alto 我就試下去 D。tenor 呢，我就試下去，如果 F、D、A， 咁我其實去 D 都得嘅。不過呢，咁樣嘅做法呢，呢個 C 去呢個 D， 呢個 C 又去呢個 D 呢，咁我就會平衡8度啦。即係 alto 同 tenor 可以畫一畫俾大家睇，出現咗平衡8度嘅情況，咁就好似唔係好理想。咁如果唔去D 呢， C 其實係可以去 A flat， 但係去 A flat 呢，就有另外一個情況，就你見到呢，呢個2/6 chord 呢就會 double 咗個 fifth， 即係兩個 A flat， 一個 D 一個 F。咁之前已經講過啦，喺2 chord 嘅時候呢，我哋係唔會 double diminish 嘅5音嘅，所以呢，去 D 就平衡，去 A flat 就會錯，做錯 doubling， 咁似乎只可以去 F。咁好似呢度又跳得比較遠咁喎，咁點算呢？咁不如我呢個音都改埋啦，我4/6嘅就 double 個3音，但係咁樣呢，我又平衡8度，似乎都係去翻 C 呢，就比較正常少少，咁就跳遠少少啦。呢個位 C 去 F 啦，落咗一個5度，咁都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。但係佢呢度又係叫做同一個 similar 嘅 motion， 咁樣落去好似又唔係好 OK。咁最後我決定啦，我放棄用2 chord， 唔用2 chord 好似係最好嘅，因為你見到點走都好似唔係幾恰當。咁我就不如轉翻做4 chord。做當冇轉個 chord， 淨係轉咗個 bass F-A-C， 咁好似係最容易做嘅。alto 呢個位呢，就會變 C， 可以跟佢嘅 voicing 跳上去嘅。咁呢度如果係變做 F 呢，咁呢個音呢，就真係可以 keep 做 C 啦。咁好似對好多情況都係最舒服嘅。
咁跟住咧就落去5 chord。咁我見到前面4 chord 有個 F，咁我試下可唔可以咁做啦？將呢個 F 咧再擰過嚟，去到呢個聲部度，下邊咧就跳去個 leading tone，咁我就會做一個 incomplete 嘅5 7 chord。我試下呢一個5 chord 咧，因為呢度有個 D 音啊，咁其實我可以成件事唔喐都得嘅，即係 F hold 住 ，B hold 住，到喺第2 part 咧都 work 嘅呢件事，就咁啦，2 part。但係跟住第3 part 咧就有啲要做啦，因為咧個 B 咧就走咗上去個 melody 度，咁即係話要再排嗰啲位嘅。咁點排呢？因為你個 B 喺呢一度呢，你一係就呢度做上去個 D，就交換咗聲部。咁個 F 呢就 hold 住喺呢一個位，3 拍。咁 G、D、F、B 咁都 OK。跟住最嬲尾個 resolution 呢，就落翻個 E。呢度個 resolution 都係去 C。如果你唔想呢個 C 太低音呢，有個做法嘅，將呢個拉高8度，只要將呢個 G 音變2拍，將呢個 G 就跳返嚟高1個8度。呢個都係一個 common 嘅做法嚟嘅。咁睇下中間仲有啲咩可以整色整水嘅。我可以試下加個 free neighbor tone 喺 tenor 嘅第5個 bar。我試下做一個呢個 G 去 C 啊嘛，咁可唔可以咁樣呢？再去 D 先。我呢度做咗個 free neighbor tone，但都要花啲時間，因為你 involve 緊2個 phase 嘅時候呢，你同埋你多咗好多唔同嘅變化呢，呢件事就相對嚟講有啲複雜噶啦。下一堂想講下 Dominant 7，仲有啲咩玩？